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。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係我織㗎。幾好啊！家姐，你哋都咁早嘅？邊度瞓得着？我都係啊！我一合埋眼就諗起阿爹啦。我發夢同阿爹捉棋，阿爹喺度教我做每一件事都要專注。佢喺我耳邊講嘢咁樣，每一句説話都好實在。我都係。頭先我仲望住佢喺度耍太極，佢樣好精神。我真係好掛住阿爹啊！原來有啲嘢錯過咗就唔可以翻轉頭，能夠成為一家人係天賜嘅緣分，我哋唔可以糟蹋㗎。所以擁有嘅時候要好好珍惜，唔可以有咩遺憾。大哥，點啊？唔錯。醫生，醫生，嗯，呢件褸咪阿爹嘅，阿爹死咗冇耐啫，你已經攞住佢件褸嚟着，好冇譜喎。喂，你二叔，阿爹啲嘢，我暫時唔想俾人亂掂喎。阿爹屍骨都未寒，你已經着住佢件大褸啦。今日攞得佢件大褸，第日咪可以攞埋其他嘢啦。家姐，你誤會咗啦。友邦，你嚟得啱啦，我都費事嘥口水，話過佢聽，你爹件褸點樣嚟嘅？其實阿爹中意我送俾伯父件大褸，咁所以我就託朋友喺法蘭西買多件送俾阿爹。乖仔，人哋唔信㗎，你上房攞阿伯父件褸落嚟啦，塞住人哋把口都好啊。媽，誤會嚟嘅啫。誤會唔緊要啊，最弊人哋借大伯嘅死大做文章啦。大哥嘅死我未同你計，你就喺度惡人先告狀，似乎冇譜嘅係你啊！唉，又難怪人哋嘅，哼，人哋仲以為自己係姓祝嘅，仲喺度裝腔作勢喎。俾着我啊，哼，我啊執包袱扯咗啦，仲響樹喎。媽，大家都係一家人啫。啲外人走咗，我哋就係一家人啦。你哋唔好太過分喎！阿爹嘅死根本同家姐冇關。你哋唔好做冤底名位咯喎，根本唔係佢激死阿爹。我真係唔係好明，佢又唔係同你哋有親，因咩解佢為一個咁嘅外人，傷咗我哋祝家上上下下嘅和氣咧？咁咪係咯，防人之心不可無，點知佢係咪候住我哋祝家嘅家產㗎？你哋唔好處處逼人喎！阿爹改咗份遺囑，寫到明家姐係有份㗎，
係為咗揞住你哋班無謂人嘅口啊！就算明慧冇得分，我有即係佢有，我一定分俾佢嘅。好，你就係都要幫我外人啊嘛，冇相干嘅。最怕有人到咗山窮水盡嗰陣，咬住你哋唔放啊！到時我最驚嘅咧，就係連你哋伯爺留低嘅祖業啊，都白白斷送咗俾人啫。我仲未至於不分青紅皂白，邊個可靠，邊個唔可靠？你以為我唔知咩？你咁有本事啊，就唔使你阿爹到走嗰日啊，都咁掛心你啦。總之一定俾心機做嘢，守住鏡花堂，唔會令阿爹失望嘅。入嚟啊！二哥，呢啲係鋪面收支嘅帳簿，你跟進翻。之前我有跟足㗎，啲數列得好清楚㗎啦。呢度我哋鏡花堂呢3個月以嚟嘅銷售情況，邊啲好賣，邊啲唔好賣都寫齊晒嘅。呢啲咧係唔同嘅藥房同埋百貨公司佢哋嘅入貨資料，入啲咩貨多咧，所有資料都喺齊度㗎啦。二叔啊，唔該你將公司嘅營運記錄俾我。啲記錄又長又複雜，你點會識睇啊？唔睇就一定唔明嘅。況且唔明嘅話，可以問二叔啊嘛。二叔唔會唔教我嘅嗬。好，轉頭攞俾你。你翻出去先啦，我想快啲睇晒啲資料佢。爹，做得好攰啊！你同阿爹捉翻盤棋啊！我想同阿爹捉好耐㗎啦，上次輸咗都未贏翻。上次你行錯咗一步，今次睇下你有冇進步先。所以今次我更加小心，睇清楚每一步先再行。幾好喎，識得吸取失敗嘅經驗。阿爹教㗎嘛，你話輸贏咪睇眼前呢一步，又要全盤考慮。人生都係咁，如果只係見步行步，反而得不償失。阿爹個人高瞻遠矚，一睇就睇咗咁多步啦。當啲棋子連埋一齊嗰時，就係佢哋勢力最強嘅時候，就好似一家人咁。如果團結，任何人都唔可以破壞到。用喺生意上都係一樣。睇嚟你開始明白心正錯嘅嘢呢個道理。有其父必有其子啊嘛。況且心浮氣躁嘅話，只會令你唔能夠冷靜睇清楚形勢。咁我就放心將鏡花堂交俾你啦。以後祝家嘅祖業就靠晒你啦。放心啦，爹，我應承你，我一定會做到最好㗎。咁就好啦。就算阿爹去到好遠嘅地方，都一樣放心。放心啦，爹，我一定會好好地睇住鏡花堂。啊，歡姐，呢啲係你哋足家訂做嘅新衫，我做起咗好耐嘅，不過見你哋辦緊喪事，所以唔方便拎嚟。但嚟緊咧，我啊諗住啊收埋間鋪啊翻鄉下噶啦，所以今日咧點都好啦，都要拎嚟嘅。裴師傅，阿二少，點解走得咁突然啊？
我唔怕話俾你聽啦，二少，我個仔係立志死咗。我嗰陣都冇咩希望嘅咧，就係諗住結束晒啲嘢，翻鄉下，忘記啲唔開心嘅事咯。阿哲點解會搞成咁嘅？因為上次佢搭火車去武漢，點知架車半路出咗軌，所以佢死咗啦。雪兒，力哥，我已經知道晒，點解會咁㗎？可能真係天意弄人。當日志哥同我終於決定一走了之，一齊搭火車去武漢，重新過一啲新嘅生活。但係點知火車意外出軌，志哥佢救唔返啊！本來諗住幫你哋嘅，真係估唔到搞成咁。係咧，你胎入邊嘅蘇蝦點樣啊？喺嗰次嘅意外度，已經冇埋啦。雪兒，阿爹，林世伯，有業，你真係有心。對唔住啊，我幫唔到啲乜嘢。呢件事我已經知道晒，佢分件事，你都為咗幫雪兒。林先生，林小姐夠咗食藥啦。唔該晒，雪兒，睇下你啊，手仔凍冰冰，天口涼啊，着翻件褸啦。支拐杖喺上次嘅意外度，隻腳斷咗啦。小心啊！突然間發生咁多事，又唔見咗咁多嘢，佢都仲捱得住。呢個女真係堅強。我呢個做阿爹真係冇用，一心為個女好，點知反而害咗佢。發生呢啲事，邊個都唔想嘅。唔通個天見我做得陰得事多，報應喺個女身上。世伯都係關心我女啫，關心佢變成害咗佢，代價實在太大。其實呢一啲嘅過身，我都有啲責任。點都好啦，我真係對你哋捉監唔住。起快啦！有業啊，啲書房好多嘢做咩？我哋以為仲要等你耐啲添。冇，我睇緊爹嘅夾萬，記低夾萬入面所有嘅嘢啫嘛。咁得閒啊？林維本單官司你搞掂啦咩？就嚟火燒後欄噶啦！你唔係諗住又要二叔同你收拾爛單子係嘛？聽日林維本會使人送封和解信過嚟，呢件事已經告一段落。咁即係話佢唔再追究我哋啊？咁就好啦。阿有業，你真係有本事啊！有你喺度，實撐得住頭家㗎。老爺傳下有知，都會安心。有啲嘢睇長線嘅，路遙知馬力，唔到最後一刻，點知撐唔撐得住啫？我接得手低嘅生意，就一定搞得好好睇睇。我絕對唔會俾機會任何人有機可乘。二哥啊，我哋個個都會支持你㗎。
姐夫嘅遺囑咧，一定寫鏡花堂成盤生意都交俾阿有業嘅。嗯，係啊。現在正式宣讀遺囑。本人祝滿山，在百年歸老後，本人之動產及不動產，包括滿園及鏡花堂所有資產，全數交由遺囑託辦人。本人之二弟祝滿田管理，直至祝滿田60歲為止，再重新交回本人次子祝有業管理。在此一段時間內，祝宋雲常、祝有業、祝明慧、祝明敏及祝有邦，每人每年均會獲分配鏡花堂純利2%。另外，但凡現居於滿園的家庭成員，除非他們自願離開，否則一概可繼續留在滿園居住，直至百年歸老為止。永華，你有冇搞錯到啊？阿爹份新遺囑明明唔係咁㗎。呢份遺囑的確係祝山立嘅。係幾時立㗎？係祝山住院嗰時立嘅。冇理由㗎。阿爹冇同我提過話咩託管㗎喎。係立完呢份遺囑冇耐，祝山曾經係想立過另外一份遺囑，但嗰份未準備好，祝山已經過身，佢未嚟一次簽名作實，所以呢份遺囑唔能夠生效。當阿大哥病得咁嚴重，你哋一個二個，一係就激親佢，一係就唔知去咗邊。咁佢當初信你哋唔過，改遺囑都係無可厚非嘅。不過咧，啲財產咧遲早都屬於你哋嘅，而家係暫時交俾我保管住先啫。放心啦，二叔一定會好好咁照顧你哋嘅。大家始終一家人啊嘛。係咯，大伯都成日講㗎啦，一家人要齊心啲啊嘛，冇咁多爭拗啊。總之咧，有二叔喺樹咧，一定會撐住啲頭家嘅。大家應該咧無分彼此，一於以和為貴。阿仙啊，以後又要你勞心啦，當家個位知晒你噶啦。鬼叫大伯啊，叫你睇住頭家咩？我辛苦啲有乜所謂咧？立華，今日有冇吐氣揚眉嘅感覺？直頭冚唪唥啲衰氣咧，一次過吐晒出嚟。之前受嗰啲委屈咧，就好似食鋪大牌咁，一鋪翻晒嚟。咁快就滿足啦！我哋嘅目標仲未完全達到嘅。係喎，家陣對住佢哋咧，篤眼篤鼻，而得咧快啲趕晒佢哋嚟扯，冇眼屎乾淨嘛。唔使咁心急，做戲做全套啊嘛，逐個開刀，要佢哋扯都要做到大方得體，費事俾人有話柄。咁啊係，喂，不過話時話啦，友邦好心軟㗎，陣間見到我哋咁樣對佢哋，佢實唔高興啫。所以我諗住聽日叫佢上廣州一趟，費事佢難做啦。交翻啲嘢俾你。唉，睇嚟又要傷腦筋，計過晒啲數添。不過冇計啦，做當家真係唔易做㗎。唔係做得到就服眾㗎。你講得啱啊！所以我做嘢咧要加多2錢肉緊去做，等啲人都冇得個心寫個服字。二奶奶買得位啊！食飯啦！又食埋晒啲咁嘅餸啊！食嚟食去唔係雞就係魚，食鹿肉都冇味啦。潘姐啊，叫廚房轉過晒啲菜式啦，唔好諗住食老本先得㗎嘛。哦，二老爺，甜。對，二叔。魚係死嘅，人係生㗎嘛。大家一家人應該親近啲，唔使咁生保嘅。歡姐啊，搬走張凳啊！係二奶奶，小蓮小菊，搬開張凳。好啦，你快。有業啊！一陣食完飯攞一條夾萬鎖匙俾我。好啊。
我都知道啲餸咧唔好食㗎啦，不過你哋放心啦，聽日由我作主，你哋有啖好食㗎啦。唔係啲餸難食，係啲嘴臉難睇啫。表姨啊，你食得就好食啦，呢餐咁肥膩嘅嘢啊，食埋呢餐就好戒口咯噃。不過記住把口咧就要節制啲，唔學得以前咁放肆㗎啦，嚇。媽，其實食咩都冇所謂啦，只要大家坐埋一齊，有傾有講。個個好似你咁聽話，就有傾有講咯。啊，係啊，有幫啊！你聽日上一上廣州嗰邊有2個客想同我哋傾一傾原料嘅問題。我趕佢，你係時候要發揮所長㗎啦。仲有啊，執多2件衫，好可能你喺上邊逗留一段時間嘅。哦，阿歡姐啊，係二奶奶，你等我吩咐阿豪叔咧，聽朝車阿邦少去火車站，然後翻嚟咧就車阿二老爺翻工，清楚未啊？清楚。你叫阿豪叔咧準時開車啊！知道。有邦啊，今次去廣州咧就俾心機啲做嘢啦吓，唔同去玩啊！知㗎啦嘛。早晨，二老爺。二叔早晨。啊，早晨，大家買埋嚟，買嚟。嗱，祝老闆嘅遺囑吩咐落。鏡花堂交由我接管，所以以後我就係鏡花堂嘅董事長，你哋大可以放心。我份人做事一向實事求是，賞罰分明嘅，做得好嘅一定會有獎勵。以方、以正，為咗表揚你哋喺公司傑出嘅表現，以後每人每月加人工10蚊。有獎啊必有罰，表現差嘅員工就要另謀高就。黎國昌，呢封解僱信你做乜要我走啊？二叔，雖然阿爹叫你接管鏡花堂生意啫，你要炒人都有理由好喎。二叔咁樣做梗係有道理㗎啦。李伯爺將成間鏡花堂交俾我管，我就有責任要保障鋪頭嘅利益㗎。佢啊，佢已經唔係自己人嚟嘅，我哋仲點可以信佢？將本帳簿交過佢手啊！咁佢做其他工作啫嘛，我就冇空缺喎。唔使講啦，你根本就公報私仇，乘機想趕走我。一事還一事啊！你嘅工作表現大家有目共睹㗎。我而家肯補足俾你，已經仁至義盡㗎啦。不過咁啊，如果阿邦查到你條數有問題嘅，袁律師會揾你傾㗎。做人留有餘地啲好喎。都要睇下係對啲咩人。有業啊！你嘅表現咧，雖然未至於好似佢咁差，不過咧，仲要有待磨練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就由後生做起。你嘅表現咧，雖然未至於好似佢咁差，不過咧，仲要有待磨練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就由後生做起，慢慢跟我學下嘢先嚇。點解我做後生啊？為咗你好咯。有業啊，你做事既心浮氣躁，又欠缺火候，你百嘢交大落㗎。要我一定好好咁鍛鍊下你嘅。咁都唔使做後生㗎。樹無根不立，打好個根基係百利而無一害㗎啦。係咁決定啊！睇咩？做嘢啦！哦。啊，係啊！頭先我入嚟嗰陣，出邊嘅櫥窗點解咁多塵㗎？啲阿嬸點做嘢㗎？有業，你即刻攞支雞毛掃出去，掃乾淨個櫥窗㗎。呢啲我揾阿嬸做得啦。後生亦都可以做㗎嘛？
開咗鋪啦開咗啦，羅太。乜係你啊？點解太子爺都要親自執起雞毛掃塵㗎？就係太子爺先要咁做，由後生做起啱㗎啦，咁先學到嘢啊嘛。咁都唔使做埋啲咁低下嘅嘢㗎。吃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啊嘛，爽手啲啦。冇住，入去貨倉搬埋啲貨。你冇嘢嘛？嚇！男人嚟㗎嘛，皮粗肉厚，撞下有咩相干啫？咦？乜黎先生你又做埋後生啊？我哋點請得起佢呢種咁嘅人才啊？佢另謀高就啊！阿羅太啊，有咩幫襯啊？入嚟先傾下。誒，好久唔攔路啊！過住過住。誒，慢慢啊，小心啊，係。若果外父仲喺度啊，個衰人點敢亂咁嚟？阿爹一走，二叔就原形畢露，我哋以後嘅日子都唔知點捱。點捱啊？大不了咪一走了之，我有手有腳，你驚會餓死啊？我哋唔可以走㗎，若然一走，二哥就更加勢孤力弱，一定會俾二叔恰到上心口啊！但係我哋喺度啊，咪盞大家一齊俾人蝦。佢就想我哋一個一個咁知難而退，我哋唔團結落去嘅話，就會中佢計㗎啦。但我諗下，日日都要對住兩個老狐狸啊，我個心啊真係頂下頂下啦。總言之，點樣都要頂落去，我哋唔可以走，更加唔可以俾佢得逞啊！講係易啫，但係我知道阿爹在天之靈，一定唔想我哋頭家變得七零八落，亦都唔想我哋足家嘅產業落喺二叔手上。所以我哋幾難忍都要忍，啲氣幾難受都要受落去。明慧，明慧，你哋翻得嚟啱啦。咩事啊？你睇明慧。官姐。小蓮小谷，咩事啊？你拎住我哋啲嘢去邊啊？係咯。做乜唔出聲啊？咪搬去工人房咯。嚇？做咩少拎我哋啲衫去工人房啊？間房要裝修啊嘛，咁都要揾地方安置你哋㗎。間房好地地，做咩少裝修啫？啲牆紙顏色咁淡，咁樣係你哋中意啫，唔代表我中意㗎。表姨嗬，做乜唔出聲啊？你平時多多事實㗎。就算要裝修，都唔使搬去工人房啊，客房都得㗎。係啊。客房都要裝修喎。你都知啦，啲裝修師傅好難就㗎嘛，咁係梗係一次過整晒最好啦。二嬸啊，但係你咁樣做，我咁樣做係希望大家住得舒服啲，唔通咁樣諗都唔啱咩？二嬸你唔好打橫嚟講喎，打橫又好，打掂又好，我做當家冇錯嘅，唔使你哋攞嚟操心。況且工人房都唔錯啊，幾骨子啊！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嘅，可以出邊揾地方住㗎，有本事嘅話。二表哥，二哥，有冇搞錯啊？咁嘅房點住啊？二嬸真係離譜啊！即係擺明趕你哋走啫。唔緊要，明慧，我同你換房。唔好啊，二哥，得㗎啦，我哋費事二手去多藉口，連你間房都話要裝修埋，到時你都冇好日子過㗎啦。而家都唔叫好日子過。唔通仲要忍落去咩？明明阿爹最後嗰份遺囑話我哋先係承繼人嚟㗎。但阿爹都冇簽名，根本就唔生效，我哋有咩辦法先至得㗎？既然改變唔到，而家大家可以做嘅，即係向前望。冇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連成一線，佢哋就唔敢亂嚟㗎啦。最緊要就係齊心，唔可以再俾佢哋得寸進尺。二哥，我哋個個靠晒你，個個睇你頭㗎啦。你一定要撐住啊！放心啦，有我一日，佢唔敢趕大家走㗎。我應承過阿爹，一定好好守住頭家。二表哥，二方，朝日酒攞俾你用嘅。你又知我撞親手嘅？
頭先見你嗨到下，塊面都冷口冷面咁，就知係今日撞到傷啦。你都幾留意我㗎喎。我幫你啊。好啊。好痛啊！濕碎啦。你今日俾表叔咁樣糟質，你都仲忍到，睇佢嚟真係頂起心肝喎。而家咁多人睇住我點會軟手軟腳？而家唔同啊！以前再講多過做，大家實事求是，講過嘅嘢一定要做得到。你睇你捽到矮欄咁，大力啲啊嘛！做咩？我驚大力得滯整痛你啊！你唔識捽，等我自己嚟啦。其實我知㗎，佢論激將法，實逼我知難而退啊嘛。但為咗頭家，我一定會忍。就算忍唔到都好啦，我一定會繼續忍。唉，二嫂，過嚟啊，孝敬你㗎。嚇？咁好啊？咩嚟㗎？我見你呢排乾真真咁，又冇咩笑容，以為你百毒攻心，毒到上把口度啊！所以專登揾人呢，燉咗呢個蝎子蜈蚣過你食，等你以毒攻毒。嚟，過嚟啦，我食咗佢啊！唔係咁嚟益我係嘛？哎呀，好心對你唔得㗎，咁樣唔啱食嘅，咪出去出邊食咯。出邊好食好住，唔使喺度受委屈啦嘛。二嫂，你知啦，有陣時寄人籬下咧，有陣時唔覺意就呻多咗一兩句。不理大人有大量，大人不記小人過。至多我認句錯，你放我一馬啦。咁不嬲我都好體諒你嘅，但係以你咁嘅德性，除咗嘴嚼嚼之外，仲有咩可以做到啊？二嫂，你啊真係明白事理㗎啦。只不過咁噃，你叫我放你一馬，咁我真係不嬲好小氣，咬住你唔放啦嚇。唔敢，唔係你小氣，係我小家啫。你俾多次機會我一定會改過㗎啦。你記性好好㗎嚇。嚇？你要記住今日你所講嘅嘢，以後醒醒定定，唔好行差踏錯。知道。食咗佢啦。仲要食啊？呢一盅咧係蓮子燉木瓜，等你食咗面口都好啲，以後跟住我就唔好揦口揦面啦。阿袁律師同人傾緊嘢啊，麻煩捉少叫你坐一坐啊。好啊，唔該。點啊？咁早嘅？我見你做嘢辛苦，專登去排隊，買咗2張戲飛，放工同你睇，等你輕鬆下㗎。抵讚啊！係咧，你幫足家做律師，你酬勞滿唔滿意啊？點解咁問嘅？冇，我見你做得咁辛苦，我想叫二叔加你人工啫嘛。咁我咪要多謝你。加咗人工，記住請我食飯睇戲啊！係咧，其實你究竟有幾錢個月㗎？60蚊。你唔會呃我㗎嗬？我點解要呃你啊？永華，其實你係咪有啲咩苦衷，或者好等錢使啊？你同我講啊，我一定會幫你㗎。你講乜嘢啊？你係咪知二叔喺遺囑度做咗
分手啦！係你講㗎？要多2盒葵花胭脂，2盒眼影膏。執咁耐㗎？有冇嘢啊？冇事啊。啲貨冇跌爛啊？冇啊，全部完好無缺。明知一陣要出去傾生意啊，就唔好預得咁問先執啦。做少少嘢你都唔掂嘅，仲唔肯？幾度？你知咩叫後生？後生有名你叫㗎啦。先生就先行，後生就後行。先生行去邊啊？後生跟到去邊？永遠唔可以快得過先生嘅。呢啲啊叫做後生啊！你望咩？二叔已經好聲好氣同你講㗎啦，條氣唔順啊！唉，二叔見到你咁嘅款啊，心都赤埋啊！你話你阿爹泉下有知啊，個心啊更加痛痛啊！你冇攞爹出嚟講啊！咩態度啊？你仲當你係少爺仔啊？你個後生嚟咋？耀叔啊，我諗二妹哥冇心。你唔使再幫佢，你睇下佢，30歲人啊，仲係一事無成，俾人鬧得多都醜啦，俾上我揾個窿捐添啊！嗱，先此聲明啊，一陣出去見客嗰陣，你醒醒定定啊！如果係咩行差踏錯嘅，二叔唔會同你客氣噶，照鬧可也嘅。行啦！你哋過嚟啊！分月錢啊！表姨啊，呢份你。多謝二嫂。大嫂呢份你。多謝。咦，美婷嗰份呢？美婷係細路女，唔使使錢噶嘛。更何況啊，大伯啱啱過咗身，外邊啲人一時間又唔會賣人情俾我哋嘅。我哋要準備好多錢做應酬費㗎。其他地方慳得就慳啊嘛。係啊，非常時期咧就有非常對策嘅。我哋都好應該共度患難噶嘛。咁都啱嘅，估一頭家先啊嘛。明敏啊，呢份你嘅。家姐嗰份呢？係喎，你要行埋嚟嘅，冇你嗰份喎，你都唔係姓祝嘅。你梗係見我哋派得高興，戥我哋開心咧。點解明慧冇得分啊？佢住得響度就有得分。咁又唔係咁講嘞噃，俾得佢響度住已經賺咗啦，仲要俾埋錢佢使咩？咁啊，即係人心不足蛇吞象咯。二嬸，你咁講實在太過分啦！算啦，就算冇晒錢，我哋都唔會餓死。咁啊係啊，點會餓死啫？呢度好食好住。明慧，你要使錢嘅同我講，我將我份人工俾你。有業做人千祈唔好下巴輕輕。你而家做後生嘅啫噃，你人工有幾多啊？咁本事？我有花紅分啊！鋪頭冇賺啊，又何來有得分啊？你喺出邊做嘢咁耐，都唔知揾食艱難嘅咩？真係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啊！二嬸教你啫噃，唔使咁樣掘住我啩。你家下使唔使大聲喺度教乜教物啊？哎呀，發少爺脾氣添啦噃！俾人鬧唔緊要啊，我最怕嘅係俾狗吠啫。明慧，你同我上房，我俾啲嘢你。你同我企喺度，邊個話俾你上房㗎？呢度已經唔係你屋企啦，唔可以自出自入啊！你已經唔係姓祝㗎啦。而家我姓祝㗎，我叫上得唔得啊？2樓啲房冇鎖㗎，萬一唔見咗啲嘢，邊個負責先？你嗰度明慧係乜嘢？知人口面不知心啊！佢隱瞞自己嘅身份咁耐，一直喺度攞好處，邊個擔保佢手腳乾淨？你夠啦，唔好再講啦！算啦，二哥，算啦。二表哥啊，落去食飯啦。走，唔好理我。你咪人都好辛苦啊，不如你講出嚟啊！
個心會舒服啲㗎。係咪講出嚟唔使受氣㗎？我越忍，佢就越放肆。我真係唔知道，我仲可以忍幾耐？要我忍，冇相干。我俾佢督住嚟鬧，我忍氣吞聲，但係叫我眼白白睇住一個二個，俾佢恰，俾佢凌辱，我仲點可以忍落去啊？我哋明啦，冇人會怪你啊。我個心真係好難受。你哋一個二個睇我頭，而我咧，我自己會縮頭烏龜咁縮埋一邊。試問將來有啲咩本事睇住呢個家？你唔好咁自責啦，你做得好好㗎啦。咁都叫好咩？好嘅話，呢盤棋就會退無可退，變成一隻又一隻啦。就連我呢隻棋，遲早都俾佢哋食埋，咩都冇得翻身。呢個鐘係我喺法蘭西揾最有名嘅鐘錶廠做㗎。我哋鏡花堂同時間一樣，永遠分秒必爭，努力向前。同我大鐘咁，永遠運行不息。總言之，貨如輪轉，客似雲來。喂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掃地咁樣掃嘅咩？梗係向裏邊掃噶嘛，向外邊掃。你咁掃法啲財氣咪掃走晒咯？掃地啲人教你食塞米啊你！由細到大淨係識使錢，屋企爭你噶嘛？怪就怪你伯爺冇教你啦，俾你激死啊！真係現眼報啊！再傷心也想我是不一樣，愛在燃的心再憂傷，未有認清，情似未定，共你能互相呼應，攜手看星，無非遮掩痕跡。